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喺大阪嘅經歷。呢個係咩經歷呢？對於我嚟講都幾驚嚇嘅一件事，人生嘅第一次。咁喺大阪啦，大家都知道我哋住咗一間垃圾屋。咁一入到去已經感覺已經唔良好啦。跟住叫人打掃啦，打掃完再入去，咁都覺得嗰間屋呢，黐立立。唔乾淨嘅感覺都冇計啦，你一知做嘢咁急，又喺邊度揾個咧？都唯有住啦。當時去我哋同行4個人啦，跟住就一人揀一間房啦。當然，咁每間房就差唔多都有2張床。我揀咗1樓啦，1樓其中一間啦，我又冇乜所謂嘅。入到去，2張床好緊迫嘅，佢一入門口就到床。你要攝入去先入到間房，跟住隔離咗一張好大嘅床，跟住到窗簾啦，都冇嘢，都係覺得佢想瞓多啲人，跟住就放低啲嘢啦，我哋出去做嘢啦，做直播啦，做完直播，咁夜晚返去，你都知我哋會食下嘢啊，跟住就各自沖涼瞓覺。到我沖完涼入去瞓覺嗰陣時，其實都覺得個心好寒，好寒，好寒。咁啊冇嘢啦，當唔習慣嗰個地方啫。咁跟住到瞓覺啦。咁我習慣冚被，雖然好似係10月都要開冷氣。咁開完冷氣啦，瞓覺啦，跟住冚被啦，冚完被冇耐喎，就有個嘢擲住我嘅感覺啦，由頭到腳一感覺嗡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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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成個卜步咁砸落嚟嘅，我成身喐都喐唔到，跟住好驚啦，個心點算呢？我可以點呢？你知唔知我第一時間諗咩啊？好似有大佛牌，我佛牌呢，跟住諗下，我佛牌喺床頭，佛牌會保護我，保護我。跟住然後咁我心一念咗幾下，跟住嗰種感覺就壓迫嗰種感覺冇咗，其實個心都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，仍然好驚，死啦！之後唔知會點。咁我心諗住，唔緊要，我有佛牌，我有佛牌保護我。跟住就係咁瞓覺落去啦。咁到第二日都好，其實嘅感覺好驚嘅，都仲係。第二朝淨係我靜靜雞話俾七爺知，我琴晚嘅經歷。講真，呢一次係我人生真係第一次咁驚。之前可能腳抽筋啊，隻腳喐唔到啊，都覺得係其他嘢。但係嗰一次真係感覺，哇，驚到感覺實在太唔良好。以後唔好再遇到呢啲咁嘅鬼怪事情。大概我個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唔知係好驚定係唔驚？多謝大家收看。